我係 Sunny，我退休之前咧係從事旅遊業嘅。我叫小瑜，咁退咗休之後咧，咁我又跟我先生咧，佢又參加咗基督為本嘅義工啦。Sunny同小瑜兩夫婦退咗休之後，十分積極投入義務工作，尤其是係基督為本基金嘅活動。基督為本嚟講咧，活動咧都幾頻繁，所以咧我重點都係會幫佢哋，因為我識少少影相。落葉歸根係唔少受助者嘅遺願，而其中一個個案，受助人希望義工可以帶佢同埋親友翻到去澳門，重拾起以往快樂嘅回憶。咁咧呢兩天遊裏邊咧，就其中受惠者係一個腎病嘅女士，咁佢亦係盲咗雙眼。佢因為佢話我30幾年咧就冇去過澳門啦，呢次咧就好開心，成個過程裏邊咧由佢屋企一直陪伴到佢去到澳門住宿一晚，第二日翻嚟，佢就話人生裏邊無遺憾啦，可以就做到呢一樣嘢。小瑜當初就係跟住先生 Sunny 一齊做義工，雖然佢哋服務嘅都係晚晴人士，但係能夠為到對方完成心願，了無牽掛，證明咗希望尚在人間。喺我角度咧，我覺得咧，最後一程原來都仲可以好精彩嘅。調翻轉係，如果嗰個人係我啦，咦我知道我自己幾時都係會走啦，咁而能夠可以完到我想要嘅嘢咧，我會戥佢哋開心喎。反而我哋係唔會諗到佢係可能係最後一程啦。只要佢嗰個 moment 咧係開心，我哋已經好滿足。做義工睇嚟係一種付出，但係收穫比你想象更多。即係兩個人對住，其實咧邊有咁多話題啊？咁反而咧透過義工咧，可能咧你唔好理佢係拗撬又好，啱又好，唔啱又好，咁都係咧傾下。其實最後其實冇乜所謂㗎，就唔係話因為呢一件事而令到你個感情會分裂㗎嘛，係唔會，反而係會好咗好多咁樣咯。即係我覺得好嘅呢樣嘢咧，一齊去做義工係好嘅。能夠為人帶嚟快樂，本身就係一種快樂。Sunny同埋小瑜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，繼續服務晚晴人士，繼續令人告別遺憾。喺過程裏邊呢，就得到人一個好感激同埋多謝一個笑容呢，我已經係賺咗㗎啦。我覺得佢哋好有意義咯，好感動啊，真係。所以我會即係會繼續去即係幫呢個機構去做義工咯。基督為本基金係協助香港晚晴人士完成心願嘅慈善組織。如果有個案轉介或者想成為義工，請致電69360939或者電郵我哋。